升46犯規。呢個真係小情結冇足球啊！通常都會避嘅，通常都會避嘅，仲要升嘅投出去。只係想落雨喎。好啦，涼涼啲咪算咯。落雨得點後中啊？係啱聽。好似去廁所忍一忍啦，忍到6點啊！33綠色入波，留多個就冇㗎啦。留咗個就聽唔明啲上海話呢？我真係好似想落，我感覺有啲好似報晏晝接近傍晚係有雨㗎。結果好似做個職乜嘢？嗰啲反應咧真係好嗰先自然。贏波係咪都係3分，贏波都係1分？係冇錯，3-1-0。啱啊啱啊！個班小就喺上4成。哎呀！
咁比賽吹停咗，可唔可以跑翻嚟？唔得，理論上係唔得嘅，除非呢個波係出咗界。3號第2次啦！3號第2次啦！马甲，什么呀？马甲，马甲？对，因为我这左边衣服跟他们这颜色重了。我下一场呢，因为对衣服颜色重了，所以用黄色马甲就是。哦，黃色。點解兩對衣？红头，那都不认识。那个他不有黄色马甲，如果撞黄的就行。黃色可以，我拿給你，我拿。啊好，謝謝。嗰度有黃。33號行開。可唔可以叫到嗰個藍衫嘅離開？你應該直播啊！謝謝。可以，沒問題，沒問題。小號，小號。33號。阿輝啊，換阿輝啊，兩飯啦，阿輝兩飯啦。我就问你，我讲，姐，上路我哎呦，太阳还是吧？哎，记得这样，太阳还是太阳後邊冇晒人啦嚇，後邊冇晒人啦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綠色9號入波。呢個唔係低彈啊，呢個唔係低彈，唔係低彈，呢個正常4號。呢個高彈啫嘛，呢個高彈。46兩飯啦應該。
要啊，驗啊，驗料啊，我休場啊，驗料啊。慢慢嚟，唔好急啊，唔好急啊。驗料啊，你小心啊，9號仔。更直接更出嚟。好啲，慢慢。慢慢。肯定要啊！成日兩球。我係咪行出去得㗎，豪正？保護住，保護陳華住。好。 46係咪3次3次。3次唔使夠啊？2分鐘準備。呢度未得，未出咗嚟未啊？呢度未，準備。你想燉佢先？呢度，你想燉佢先？轉緊嚟，4個未啊？4個。你雞聲響我就吹雞啊，得啦。好啊。呢度，借你。即係叫2分鐘。係要啊，鳩仔過嚟啊！佢諗住擘大個口喎。留埋嚟用。好嘢！唔好猜失。可唔可以叫到個藍衫唔好企喺草地入邊？邊個藍衫？呢個遮晒嘅，幾個都係啊，幾個。睇中嘛？冇黃色，只有紫色。橡皮膏就是酸的。特别大。出嚟玩係嘛？唔好玩啦，你唔出嚟玩。行出嚟先啊，出晒嚟先啊，慢慢啊。OK。好嘢啊，好嘢啊，陳華，好嘢，夠幾份。好。
哦。擺翻好先啊，擺好個波先。擺好個波先。擺好個波啊！有幾耐8分半，8分半。仲有8分半。唔好跑！跑啊跑啊！綠色13號，犯規。綠色13。係啊，呢條10號漂亮。慢慢慢慢，急！靚波！喂！喂嗱，俾踩落嚟。踩皮㗎。有㗎，有條嗰隻啊。升16。你哋係主球名定乜嘢？我哋啊，點樣？藍色嗰個，藍色嘅主場。睇下你球名係咩先？球名。身份健保。球名呢邊。球名啊，球名呢邊。你即係等於主場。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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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走啊！走啊！慢慢啊！用呢組旁證對於走阿滿留意啊！阿滿留意唔好走啊！你哋冇咁嚴格啊，係。你哋冇咁嚴格啊。上晝嗰組好嚴格啊。應該係嗰種。係啦，應該上晝嗰種。我呢組好多走其實，我覺得。好多碎步跑啊！擺界，擺界，阿曾擺界，係。都係6秒啊！6秒㗎，係啊。係啊。我慢慢猜，佢唔嚟就慢慢猜。係。過來，過來，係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慢慢，慢慢。擺界，擺界。你埋嚟，收波喎。邊個犯規？109。收到。望落嗰樣啊！聽球證講俾啲紅先。係。球證未講。問球啫。唔好笑啊！阿雲幾多號啊？雲犯規幾多號啊？要習，好似係習慣啊！ 26一俾咗 number 先嘅擺位。習慣啊，俾 number 先用台先。26張孖搶，孖搶。哦，这个好丢好丢。我
啲球都寫得幾靚，仲哎呀，看着起来！哎呦！4號喺後邊。球。4號啊，4號啊，喺後邊啊，後邊攞波啊！阿林左啲，OK，左啲 OK，冇喐啊，人牆，人牆冇喐就得噶啦。哎呦！好啊，後面俾佢。後接，唔好俾佢。阿門，冇急啊，唔好咁遠。幾多號啊？15啊。都翻嚟再嚟講。阿門，分鐘。啲部分走。又企出去啦，係啊，過嚟。好緊張喺度。哎呦！已經3球啦。唔係佢今日所有球都遮晒。係咯。係啊，全部啊咁啱。唉。叫唔切啱啱都遮咗。我鞋里有，你看不看可不可以？红的，这个红的可以，红的可以。我发现陈总跑的最好看。好得啦，呢個46啦，定係我哋波，46，要追埋先至跳出嚟。我要波啊嘛，我哋。夠鐘啦！